咧一睇到我攞出呢個嘅話，啊，夠唔夠飲啊？係嘛啊？真係我好大杯噶嘛，我一飲咧就係呱呱呱呱呱呱咁飲嘅喎，真係呢啲唔夠喉嘅，兩啖就冇啦。唔係嘅，我係好主張慢慢飲嘅，係嘛？飲一兩啖唞下先，係嘛？飲一兩啖唞下先，點解唔係呱呱呱呱咁飲咧？因為好多人咧未必適合嗰個狂飲嘅，因為呢種嘅呱呱呱飲咧好容易惹濕啊，好容易惹濕，特別係氣虛嘅人啊，所以有啲人經常講嘅，我都唔食煎炸，又唔食油膩。點解咁多濕嘅？我話你好多原因都會惹濕，但係我首先問你，平時飲水點飲嘅？好容易啫，係咪？一頸渴就咕咕咕咕聲㗎啦。誒，我話呢個飲水方法已經錯啦，好容易惹濕。慢慢飲，一個可以驅寒，第二個可以潤燥，呢個係最簡單嘅方法。